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又有新地盤開啦。嗱，咁呢一度咧就係堅尼地城嘅雲都。嗱，咁我哋睇翻清拆先。嗱，咁因為冷氣咧就之前上一手嘅業主新換嘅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全部冷氣咧都需要做翻保護嘅。會喺聽日清拆啦。話翻俾師傅知冷氣要做保護啦。大堂要做保護啦。有啲咩要保留啦。有啲窗台石都係保留嘅。露台就唔使搞啦。就其餘就全拆啦。有啲咩要拆，咩要保留，我哋有乜好就通知師傅嘅。睇翻呢一個單位嘅設計啦。原本呢度一個咧就係鑽石型嘅長廳嚟嘅。今次嘅設計咧就會喺我而家呢個位置啦，做翻一個玄關櫃。一路伸延翻去到呢一個電視櫃嘅。一早過啦，就拉長翻啲個廳嘅效果嘅。將來梳化就喺呢一邊啦，咁樣睇電視啦，就可以有條通道出翻去露台嘅。而家見到呢一邊咧就唔愛㗎啦，將來全部拆走晒嘅。睇翻呢啲本身啲門啦，又比較舊式啲嘅呢一門，就全部拆晒㗎啦。今次客人今次咧設計上面呢度有少少改動啦，原本就係一個浴缸嚟嘅，而家我哋偷翻大咗廚房個位啦，洗衣機咧就擺呢一邊。我哋呢一邊咧就做翻一個鑽石型嘅浴瓶啦。之後呢啲都見唔到噶啦。都係咁啦，我哋 check 咗機，就冇問題嘅。部機係新換嘅都係。就叫客人揾TGC 啦，先拆咗個熱水爐先，就方便我哋做嘢嘅。嚟緊呢一啲就全部拆晒噶啦，原裝呢啲裝修唔會再見到噶啦。呢一邊咧客房嚟嘅，暫時就會做住書房先啦。呢個張書台啦，今次訂做咗。呢度有一個衣櫃嘅。再落嚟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呢一度咧就做梳妝台啦，會抽多啲位出嚟嘅。跟住呢一邊咧有個衣櫃，床就喺呢個位置啦。衣櫃就會再做多一組喺呢一度。變咗就增加多啲個衣櫃嘅收納嘅。冷氣呢啲都保留嘅。嚟到廚房啦，廚房今次都會全拆晒啦。呢一啲原裝嘅裝修都冇嘅。變咗咧，我哋都係用翻呢一個L 型嘅地櫃同埋吊櫃。呢一度咧就係雪櫃位置啦，照舊。今次就係一個中古風嚟嘅。呢啲顏色全部都會轉過晒㗎啦。